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診。有啲網友就問喎，喂，其實你而家仲講唔講河馬㗎？因為咧有好多人已經唔再講河馬啦，係唔係想就咁放生河馬，等河馬可以不了了之，又唔使打官司，又唔使俾人收返間公屋？到底而家大家都好似唔再講河馬啦，河馬係唔係就係過到骨呢？咁我唔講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其實以河馬之前做落咁多業嗰個業因自然會收到個業果，但嗰個業果點解收唔到呢？點解大家見唔到呢？我都諗咗好耐，我都覺得喂，到底有冇天理㗎？到底塔羅係咪真係唔準㗎？咁一路都係好懷疑，到底邊度出錯？點解河馬可以咁大步攬過？今日我睇新聞就突然之間知道個原因啦，知道河馬點解可以走得甩啦。好啦，先唔講嗰個新聞講乜嘢先想講下一個定律，就係咧用乾淨嘅水去洗啲污糟衫，係可以將污糟衫洗乾淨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如果用污糟水去洗衫嘅話，就只會越洗越污糟。就算一件乾淨嘅衫俾污糟水洗，都係會變成一件污糟衫。如果一件污糟衫俾污糟水去洗，嗰件衫就會更加污糟。呢一個道理就係講啦，有啲人好衰，有啲人係唔啱嘅，但係如果得唔到一個公平嘅審訊，或者個審訊本身就係有問題嘅時候，咁咪越嚟越多包庇，越嚟越多縱容，越嚟越多烏煙瘴氣咯。好啦，言歸正傳，就講下到底邊一單新聞令到我咁觸動咯。嗰段新聞就係香港另一報嘅，就係話有一個退休婦人好少留喺屋企，咁咧就話自己喺狗場照顧貓狗，咁房署就話要收翻呢間公屋啦。但係呢個婦人去司法覆核，而司法覆核竟然呢就係獲得勝訴，房署不單止要道歉，而且仲要盡快俾翻間公屋呢個婦人。根據另一嘅報道呢，房署唔係冇做嘢嘅喎，房署呢係用咗207日嚟做記錄嘅，由2023年嘅7月一路追到2024年，而呢個女人呢，竟然喺207日裏邊有205日係冇用水記錄、冇用電記錄，而13次嘅突擊家訪，再加埋1次嘅預約家訪，都係冇人應門。呢個女人根本完全就冇住喺呢間柴灣漁灣村嘅公屋裏邊，咁所以如果你話房署要收翻呢間公屋，要呢個女人遷出呢間公屋，都係好有道理啊。但點解都仲係勝訴呢？點解呢？咁就解到點解河馬呢啲人都可以走得甩啦。今日嘅塔羅問事呢，就想問下啦。如果成日都司法覆核，跟住呢又係勝訴，跟住房署又係白做一場嘅話，咁到底房署仲有冇職員肯做嘢呢？仲有面對咁多污糟水，咁到底房署嘅職員裏邊仲有冇乾淨衫呢？估到㗎啦，有啲網友就會話啦，多餘問啦，公務員嚟㗎，做又係出咁多糧，唔做又係出咁多糧。如果你係咁阿支阿左夾住晒嘅，咁咪唔做咯，一定變做污糟水㗎啦，使咩問啦？唔使諗，因為你話我真係走去好有心機去捉一啲濫用公屋嘅人，但跟住法庭又放翻佢出嚟，又放生翻呢啲人。咁我做嚟做乜嘢啊？而且玩下手我會得罪人，整翻我個 file，阻鬼住我升職添啊！所以污糟水就一定使出污糟衫。如果法庭再係咁樣勝訴嘅話呢，房署裏邊啲人就一定會唔做嘢。咁係咪真嘅呢？
係唔係又係一個定律呢？咁今日我哋就要開一副塔羅嚟睇一睇。嗱，我哋未必真係咁志在個結果啱定錯，而係想知道嗰個牌陣到底有啲咩開示俾我哋。開出嚟嘅第一張牌就係聖杯五，有3隻杯係冧咗嘅，所以你話喂，到底而家房署嘅職員仲有冇咁熱血呢？定係話已經錯晒銳氣呢？咁呢一張牌就睇到啦，其實而家公務員有大部分人都係冇晒心機，房署仲會唔會繼續去檢控嗰啲濫用公屋嘅住戶㗎？咁呢一張牌係戰車。咁即是話房署起碼喺門面上係會話繼續嘅，會繼續去檢控嗰啲濫用公屋嘅住戶，亦都話嗰個計劃冇變到，一路咁行緊，一路進行中，一路去捉緊一啲濫用公屋嘅住戶。咁實情係唔係呢？就唔知，但係起碼房署個口號呢就講到好響，冇動搖到添。好啦，咁跟住咯，最緊要我哋都係問個士氣啊嘛。嗱，呢一張就係月亮，你問啦，到底房署職員有冇做嘢？冇。咁跟住會唔會俾人鬧？會。咁所以呢，房署職員都做得幾冇癮嘅，做又白做，唔做又俾人鬧懶。嗱，呢一張就係令到房署職員相當尷尬又相當無奈嘅牌，月亮。好啦，咁而跟住講是講，房署點講口號都好，但真真正正嘅事實就係嗰啲職員係會變得柔弱咗，變得軟弱咗。再簡單啲講就係會跪低，都費鬼事做啊！咁而結果亦都話俾大家知啦，污糟水洗出嘅就係污糟衫。而房署嘅職員有良心嗰啲嚟講啦嚇，佢哋其實都攬住個人工都做得好冇癮，而且佢哋自己都覺得對唔住自己嗰份人工，對唔住自己嗰個職位，咁都做得幾心灰㗎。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房署仲有冇乾淨衫，會唔會俾污糟水洗到所有衫都係污糟衫呢？咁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嗰張關鍵牌就係答案牌，就係房署嘅職員係會唔敢做嘢，因為綁手綁腳。所以呢，亦都解釋到點解阿河馬呢一種人可以得到放生，可以得到繼續污糟啦。